我哋繼續咯，話咁快就去到秋天啦。新月咧就係我哋嘅新曆嘅8月7到9月6。我哋一講去到新月咧就叫咩咧？去到咗秋天，跟住咧呢個咧，你話秋天係咪冇陽氣啊？秋天都係好強陽氣噶，因為辛金係大刀大斧嘅金啊，通常個人咧性格都比較爽一啲嘅，所以咧呢幾年咧呢班新月出世嘅人咧正噶，發揮到一啲主導作用噶，因為點樣爽點樣嚟。辛金咧含金量好大啊，講嘢比較直，跟住佢個人大多數係收唔住嘅，我哋叫做心直口快，個人相對嚟講會急一啲，容易開口得罪咗人，可能自己都唔係咁樣想嘅，但係你嘅傷害率、命中率比較高，未必叫做傷害人，但係可能喺呢種感覺裏邊咧，俾人哋即係令到人哋覺得你好急咯。冇錯，新月出世嘅人呢，亦都有一點我係非常之中意嘅，就係好講義氣，會喺個人生之中呢交到唔少同自己比較好嘅朋友。新月出世嘅人呢，獨立啦、自強啦，我覺得做嘢相對嚟講比較乾脆利落啲，所以我哋以後去問人哋，喂，你係邊個月份出世㗎就 OK 啦。但係喺新月出世嘅人呢，你同佢一齊做嘢呢，佢有好多係一個唔安定嘅基因嚟嘅，因為呢，佢好多嘢呢就會自把持為自己做決定啦。跟住呢，做完之後呢，辛金啊嘛，因為講義氣啊嘛，做完之後呢，傷害到人哋之後呢，又有啲心軟。咁咧，另外嚟講咧，辛金咧亦都係一個驛馬星嚟嘅。咁我建議啦，新月出世嘅人咧，多啲往外出去行下跑下，注意下交通安全啊！遇到人月或者人大運嘅時候，要額外嘅謹慎啊！愛了就愛了，敢愛敢恨，新月出世嘅人非常之正。嗱，睇翻啦，如果係戊土、己土、庚金、辛金、壬水、癸水咧，喺新月出世咧，俾到你嘅正面能量加持會比較多啲。咁咧，如果係甲乙丙丁咧，喺新月出世咧，負面能量會比較強啲。咁啊，同時同你講，如果你係譬如話，你係庚金嘅新嘅大運上面，你嘅評分亦都會高啲，所以咧呢個唔單單只係睇翻個月令，睇翻你個八字嘅大運都喺度嘅。繼續講翻下一個月份，就到酉月啦。酉月嘅同學寫個8出嚟啊，白露寒露之間，亦都係生於9月7號到10月7號之間。酉金同辛金最大嘅差別咧，就係辛金係大刀大斧啦，酉金咧比較尖銳少少，所以咧我哋見到咧最有尖銳嘅、最又有銳勁嘅12地支嘅月份咧，就係酉月啦。酉月嘅人咧，即係話相對嚟講，做任何事都會傾向於要做得完美一啲，直到自己滿意為主。佢有內身中藏啊嘛，所以辛金同埋酉金嘅呢個特性係一樣嘅，好中意話呢樣嘢唔係一定係要你做到咁樣樣，我要佩服到我自己滿意先得。所以呢，有啲嘢交到俾酉月出世嘅人呢，我覺得好開心嘅。點解呢？佢通常會順利地完成，而且會做完俾你交俾佢嘅嘢之後呢，佢會同你講得頭頭是道嘅。但係好似我啲咁嘅逍遙嘅人呢，喺同酉月出世嘅人去探討嘅時候呢，我會叫佢哇，太細啦，拆得太細啦。酉月嘅人有一點唔係好好嘅，佢好傾向於呢將自己認為嘅好加喺人哋嘅身上面。我都係對你好啫嘛，仔，咁啊將你自己認為嘅好呢加喺人哋嘅身上面咧，會令到周遭嘅人咧會有好大嘅壓力。酉月嘅人咧嘅特點咧就係
時不時會令到周圍嘅人咧感覺得好攰啊，同時咧佢自己又覺得身邊人咧冇咁容易理解到佢，因為佢太完美主義啦。冇錯啦，有少少嘅強迫。咁啊，我同大家講一樣嘢，有月出世嘅人有，大家有冇知唔知酉係點嚟㗎？我哋加3點水係祭酒嘛。祭酒嘅話，以前喺咩時候先用㗎？做法事啊嘛，係咩人去做法事啊？大法師啊嘛。所以酉月佢嘅第六感好強，佢可以憑直覺嘅指引就可以解決唔少嘅問題。通靈能力都好準，佢哋能夠感知到好多人忽視咗嘅問題，而且好多時候第六感去做出嘅判斷同埋選擇都好準。所以無論你個配置點都好啦，酉月出世嘅人完美主義、通靈感覺強，身邊嘅人好攰，理解自己人唔係咁多，呢個就係酉月人啦。所以有時候睇到酉月人，我就好知道點樣同佢傾偈嘅。咁咧嗱，戊己土啦就比較高分啦，甲乙木都唔差。丙丁火山喺酉月就弱啲啦。戌月嘅話咧就要寫個9出嚟。戌月咧我哋係喺寒露之後立冬之前，咁咧就係10月8號到11月6號之間。咁咧戌啊，哇，戊土當令啊，戌土咧。戌月出世嘅人咧，大多數比較安靜一啲、穩重一啲，似乎咧同佢一齊咧會感覺到好強嘅呢個安全感嘅。佢咧唔會太容易去表露自己嘅一啲情緒出嚟。通常喺呢度咧，我哋感覺到佢好好嘅依靠啊。喺戌月嘅人咧，我同你講，儀態大方，可以主動去承擔一啲事情。我哋覺得係好正經啦，好儀仗大方啦。戌係土嚟噶嘛，所以佢好多唔開心嘅嘢咧，佢唔係咁容易表達出嚟噶。所以戌月出世嘅人幾可靠。我見到啱先嗰幾個寫9嘅，我都識嘅，咁其實真係可靠嘅。但係咧戌土咧裏邊咧藏住火嘅。就亦都有情緒，但係你要佢爆咗個情緒出嚟，個門檻都幾高，因為佢係好識隱藏自己嘅，唔係非你真係太 Q 過分啦，佢都唔會爆。但係戌月嘅人咧，雖然話好可靠，但係佢唔會太容易信人，亦都唔會太想去爭人哋嘅人情，因為土嚟話我自己就 OK 啦。你一旦俾戌月嘅人接納咧，佢即刻就會變到即係你身邊最重情義嘅一個人，係啦。佢係一個一旦佢能夠接受你，佢係你身邊最重情義嘅人。同埋戌土咧做嘢咧，佢唔會講一套做一套，佢做事咧佢會有自己嘅一個。我有底氣啦，我先會去做，會做咩事咧？會俾個台階自己落嘅，唔會衝嘅，唔會好衝動嗰種嚟嘅。同埋戌月嘅人咧，我個人認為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庫嚟噶嘛，咁咧佢嘅錢咧，相對嚟講會比較多手段，同埋比較多思維。同埋相對咁多個月份嚟講，比較容易揾錢同埋聚財嘅就係戌月啦。咁我睇翻戌月嘅10天干嘅評分，甲木乙木啦喺戌月度係高分啲啦，丙丁火咧就低分啲啦，戊己土咁係高分啦，庚辛金係低分啦，壬癸水係高分啦，都係咁講。高分嘅就係正面能量，低分嘅咧就係負面能量啦。